Hello，各位街坊大家好啊，我係 Kiki 啊。嗱，今日咧就嚟到中山嘅石岐啊，同大家分享一個項目啦。講到石岐咧，各位街坊都係比較熟悉噶啦，亦都係中山最核心嘅一個位置嚟噶。嗱，今日睇呢個項目咧，就叫做金欣半山花園嚟嘅，視野咧非常靚噶，而且佢嘅一個樓間距係比較開闊嘅。嗱，呢個位置咧，佢個配套咧就真係冇得彈噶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大門口嚟嘅，出嚟咧呢邊直望咧就係我哋一個12萬平方一個大商業體啦，亦都係我哋金欣建嘅。咁佢有甲級嘅寫字樓啦，有5星級嘅一個洲際酒店啦。咁包括咧盒馬先生一個大型嘅一個超市啦，都係喺呢個商業體裏面嘅。我哋落樓咧一步行就可以滿足到晒我哋呢個行街食飯睇戲按摩特吉噶啦。咁當然呢個交通咧亦都係非常方便嘅。嗱，可以望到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啦，係一個香港直達巴士嚟嘅，一日咧係有20幾班次嘅，相當於咧1個鐘左右就有一個班次噶啦。咁佢係由早上嘅7點鐘到夜晚嘅10點鐘咧，都係有巴士翻香港嘅。咁我哋呢個商業體前面咧大門口呢度咧，亦都係我哋呢個廣州18號地鐵線嘅一個地鐵站。咁喺呢度咧坐地鐵咧就可以上廣州。咁當然我哋現時喺呢度翻深圳咧都係40零分鐘嘅。咁所以話1個鐘頭咧翻香港係完全冇問題嘅。嗱，而且我哋而家樓下呢度呢啲街鋪咧都已經係營業晒啦，包括我哋有中國銀行啦，落樓咧就可以辦到各種各樣嘅業務啦。對面呢度白色嘅牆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嘅市政單位嚟嘅吓，包括市政單位都喺呢度噶啦。我哋呢個屋苑嘅後面咧就係電子科技大學城啊，大學城咧都圍繞喺周邊啊。咁最主要咧，我哋步行啊都可以去到我哋嘅三甲人民醫院噶啦。呢啲配套係咪好方便啊？咁而家話緊單價咧13800就有交易啦，而且仲係現樓即買即住嗰隻啊，而且亦都有裝修嘅。咁裝修單價咧就係16800起嘅。咁我哋發展商咧亦都係定制級嘅一個裝修標準非常之高嘅。事不宜遲，咁 Kiki 咧帶大家上睇下。嗱，咁而家咧呢邊就係我哋嘅花園嚟噶，小區環境咧就比較舒服，亦都係比較靚嘅。呢邊就大門口入嚟，呢度咧就有棵螢夏松啦。咁呢邊咧就係水景啦，包括後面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嚟嘅。咁呢個屋苑咧亦都係現樓嚟噶啦，即買即住。咁亦都可以望到咧，我哋亦都係有業主入住噶啦，包括嘅一個入住率咧都係比較高嘅。所以話喺市中心咧，唔使話擔心佢冇人住啦吓，鬼城呢方面啦，呢層咧就唔使擔心啦，可以望到我哋亦都係即買即收樓噶啦，包括我哋而家賣緊嘅產品係有125平方到400平方嘅，包括亦都係有複式嘅大平層。咁如果你話想要大平層嘅，亦都可以選擇喺呢度嘅。我哋小區環境真係好舒服。事不宜遲，Kiki 帶大家上睇樣板間先。好啦，而家咧 Kiki 就嚟到7棟嘅樣板間，呢度咧係4樓嚟嘅。嗱，入嚟咧，我哋係子母門開門嘅，個門咧會比普通嘅住宅咧更加闊嘅。咁發展商咧佢做咗好多嘢嘅，呢啲入嚟嘅鞋櫃咧都係定制好啦。嗱，而家望到呢一邊呢一排嘅櫃咧，都係發展商幫你定制好啦。啊，我哋以後咧真係好慳心噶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嚟嘅，而家呢啲擺咗一個長形嘅方台啦，非常之大氣，好有氣派嘅。過到嚟呢邊呢一個櫃咧，發展商亦都係幫你定制好嘅，可以擺翻我哋茶杯啦，中意飲茶煮咖啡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呢度閂埋個門咧就可以煮飯啦。咁你當你打開嘅時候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包括我哋而家所望到嘅呢一個酒櫃啦，可以擺翻我哋啲酒啊、茶葉之類。咁呢邊咧就係煮飯啦、洗菜、切菜、煮飯、炒菜啦。咁包括我哋而家望到嘅冰箱位啦，都定制好俾你噶啦。呢邊咧仲有個推拉門嘅，個廚房咧空間
亦都係比較闊嘅。咁過到嚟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因為呢個係125平方，咁佢而家咧就做咗3房，所以佢嘅客廳咧真係非常之大嘅。呢個客廳嘅空間咧係4.8米嘅空間嘅，但係佢呢邊咧仲幫你定製咗一個咁深嘅一個電視櫃嚟嘅，可以擺翻我哋好多嘅藝術品啦。呢邊咧就擺翻個電視櫃喺個牆上面啊，擺翻咗一個 U 型嘅梳化嘅空間就好闊噶啦。出到嚟呢邊咧就有我哋一個露台嚟嘅，啊擺洗衣機、晾衣服啦。嗱，咁過到嚟我哋睇下而家我哋嘅休息區先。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佢嘅洗手台咧就喺呢度咧就真係好有藝術感噶啦。呢邊係第一間嘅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咧佢就擺咗一個1.5米嘅床嘅，啊呢邊咧定製咗一排嘅衣櫃啦，咁仲有張書台，咁佢個空間咧就比較闊噶啦。呢個咧係第一間嘅，咁過到嚟呢邊咧就第二間啦。咁呢間房咧就更加之大啦，個空間比較大啦，包括飄窗位啦，呢邊咧擺咗1.5米嘅床啦，呢張台咧就大噶啦。咁過到嚟呢邊亦都係定製咗一排嘅衣櫃嘅。咁我哋日後咧交付啊都係呢啲噶啦，包括我哋上面嘅咧每一間房咧都係幫你做好晒嘅空調噶啦，咁唔使話自己再買空調啊，呢啲咧就好比較慳心噶啦。啊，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嚟噶啦，咁主人房咧係屬於一個套房嚟嘅。咁呢邊咧有一個好類型嘅衣帽間啦，咁入嚟咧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嚟噶啦。呢邊咧就係休息區，咁而家咧就擺咗2米嘅大床嘅，包括2張嘅床頭櫃啦。咁呢邊咧仲有個飄窗，嗱個床嘅空間真係好闊嘅。呢邊仲有個梳妝台啦。咁我哋飄窗啦就好似而家佢樣板間咁擺翻張墊喺呢度睇下先嘆個咖啡，咁望我哋嘅內園景觀都係好靚嘅，個空間亦都係比較闊。呢一個125平方咧，其實做咗大3房，全南向嘅。嗱，各位街坊，如果想要喺中山嘅市中心最核心嘅地段咧，想揾呢啲咁嘅項目咧，真係非常難得嘅。咁我哋而家咧呢個項目咧，無論話交通或者係出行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落樓咧係有自己嘅永東巴士啦，一日咧係有20班嘅巴士係可以翻到香港各地嘅。咁仲有我哋落樓步行1分鐘，即係過個馬路咧，就係20萬平方嘅一個大型嘅商業體啦，亦都係中山最大嘅一個商業體嚟嘅。我哋嘅行街食飯體係真係樣樣都俱全噶啦。呢啲咁核心嘅地段，七則繁華，入則寧靜。我哋樓盤裏面咧真係非常之安靜噶，唔會話有嘈嘅。咁而家咧亦都係現樓。咁如果中意繁華嘅地段嘅街坊嘅話，WhatsApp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